個 YouTube 仲未睇到。嗯嗯，唔緊要啦，咁我哋不如我哋等候時間，牧師，我哋一齊做為今日嘅崇拜一切順利祈禱，好唔好？好啊，我哋一齊有好，個我祈禱啊！哋祈禱。因為天父都感謝你俾我哋能夠一齊透過網上有呢個崇拜嘅時間，求你都祝福啦俾我哋每一個環節都有天父自己嘅恩典，特別係呢啲嘅technical 嘅好需要主你自己親自保守，亦都保守弟兄姊妹能夠有一個敬拜你嘅心，唔會因為我哋環境轉變而係有改變。求你與我哋同在，祝福今日有嘅時間，禱告係奉基督耶穌嘅名字祈求，阿門。Amen。我哋啲人等唔需要呢啲嘅安啊。阿 Nelson 啊，Nelson 聽唔聽到聽到講。？Just in case 你都 make 其他Sunny 佢哋嗰啲 co-host 先啦。In case 佢哋要 do something，right？ Yes, OK。Yeah，make them all co-host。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聽到。聽到。 ？OK，Thank you。聽到 Esther。我冇咗聲喎，但係停咗。係咪 Nelson 你撳咗你 mute pause 咗啊？啊？緊要，反正 YouTube 都睇唔到呢啲㗎啦。我每一次 make 人 call 係啊，都會聽。每一次都係。That's okay。
咁歡迎大家啦，歡迎大家參加我哋今日嘅主日崇拜啦。雖然有一啲技術上嘅問題啊，但係咧都無阻我哋嚟到去敬拜。咁咧，我哋準備好嘅時候咧，請聽我讀出今日嘅宣召經文，係詩篇24篇。眾城門啊，你們要抬起頭來；永久的門戶，你們要被舉起。那榮耀的王將要進來。榮耀的王是誰呢？就是有力有能的耶和華，在戰場上有能的耶和華。眾城門啊，你們要抬起頭來；永久的門戶，你們要把頭抬起。那榮耀的王將要進來。榮耀的王是誰呢？萬軍之耶和華，他是榮耀的王。我哋一同低頭祈禱。創造天地宇宙萬物嘅神，我哋咧敬拜你、讚美你，因為你嘅能力、偉大、聖潔、慈愛都係無與倫比嘅。你亦都係掌管一切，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但我哋人算什麼？你竟顧念我哋；世人算什麼？你竟眷顧我哋。我哋感謝你，因為我哋只係一班蒙恩嘅罪人。將來要審判罪人嘅王，竟然差佢自己嘅獨生子活喺罪人嘅中間，仲要無辜嘅受害、受死，釘喺十字架上，為要付清眾罪人嘅贖價。呢刻咧，我哋嚟到你自己面前，我哋嚟到去敬拜你，蒙你求你嚟到去悅納我哋嘅歌聲、我哋嘅禱告、我哋嘅敬拜。我哋將整個嘅程序由開始至末了交喺主你自己嘅手中，求主你親自嘅嚟去悅納。垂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Amen。弟兄姊妹請站立。雖然我哋各自喺屋企裏面，我哋仍然可以以恭敬嘅心靈地去敬拜神，敬拜嗰位萬王之王、萬主之主。讓我哋一齊同唱《擁戴他為王》。擁戴他為王，擁戴他為主。他要掌權到永遠，他要掌權到永遠，他要掌權到永遠。嚟到去朝見嗰位榮耀嘅王嘅時候，我哋有冇好好嘅嚟到去預備我哋自己呢？詩篇24篇3至4節咁樣講。誰能登耶和華的山？誰能站在他的聖所？就是手潔心清，不向虛妄起誓不懷詭詐的人。神正喺呢個世代尋找手潔心清、屬佢嘅子民，專一嘅嚟到愛佢、跟從佢。求神使用以下呢首嘅詩歌，帶領我哋咧檢察我哋自己嘅內心，跟隨佢一步一步走上佢嘅聖山。
全屬於你，是你手創造，白晝星辰，遍地眾生歸你。用我為你頌這曲，來讚頌你極美恩惠，在聖所瞻仰你至聖尊榮，我敢謙卑，求你煉淨我，求你洗去我污穢，願放下自我，手潔心精只想尋求你。我要登耶和華的山，我渴想主你聖潔居所，是這心所盼，專一為你，唯獨你是我所愛慕。我要登耶和華的山，獻上這生成為神居所，願我心清澈，單單仰望，能遇見你，被你牽引，登這聖山。這是尋求你的族類，甘俯伏你面前，獻上禱告的心。哦，榮耀的主，尊貴君王，全地和應高舉你。我要登耶和華的山，我渴想主你聖潔居所，是這心所盼，專一為你，唯獨你是我所愛慕。我要登耶和華的山，獻上這生成為神居所，願我心清澈，單單仰望，能遇見你，被你牽引，登這聖山。我要登耶和華的山，獻上這生成為神居所，願我心清澈，單單仰望，能遇見你，被你牽引，登這聖山。
Amen。弟兄姊妹請仍然站立，讓牧師帶領我哋去做一個祈禱。請我哋繼續低頭，我哋預備心靈，一息間我哋一齊有禱告。親愛的天父，感謝你，感謝你，你係嗰位慈愛嘅主，你創造諸天，你嘅信實直到永遠。求你教導我哋用心靈誠實嚟好敬拜你，叫我哋唔好忘記你一切嘅恩典。今天早上雖然因為風雪嘅緣故，我哋唔能夠喺教會當中一齊去崇拜，但係求你俾我哋仍然都能夠安靜喺你面前，向我哋獻上，向你獻上我哋呢個感謝同埋敬拜嘅心。當晚10點，在高雄車站附近的。求主都喺當中用你嘅慈愛同埋憐憫為我哋嘅冠冕，求你繼續用你豐盛嘅恩典，俾我哋繼續喺呢條基督徒成聖嘅道路嘅當中繼續往前走。天父啊，求你都紀念到今日係我哋主日學最後一堂，求主都紀念真係下一季嘅主日學第一堂，我哋係認識保羅書信，求主都吸引更多嘅弟兄姊妹去參加呢個課程。亦都使用教會嘅主日學老師，俾過我哋能夠透過主日學，讓我哋更多去明白聖經，亦都幫助我哋能夠成為主嘅門徒。求主都紀念到阿邵牧師，紀念到去明年1月，佢要返中國去同邵師母一家即係團聚。求主都繼續去保守我哋國語堂喺往後嘅日子，能夠有呢一個尋覓小組，我哋去尋找一位嘅牧師喺國語堂嚟去侍奉，亦都喺呢段過渡嘅時期，求主都去保守國語堂嘅弟兄姊妹，能夠彼此扶持，忠心服侍，以致唔會失去方向。天父，我哋都為着身體軟弱嘅肢體，求天父都能夠紀念。求主讓腳部受傷嘅肢體能夠早日康復，亦都讓等候身體發現報告嘅肢體能夠心裏頭有平安。天父，我哋都為着我哋嘅世界嚟到祈禱，求主都親自去憐憫香港，見唔到真係大埔宏福苑呢一個衝天火災，求主都安慰罹難者嘅家屬，讓佢哋喺呢個艱難嘅日子嘅當中，能夠即係有主俾佢嘅平安，亦都求主仍然求主繼續醫治喺醫院當中仍然受傷嘅傷者，求主都親自保守佢哋嘅身心靈，亦都讓有關嘅當局能夠查明事故嘅原因，防止災難日後再重演。天父，我哋都將今日我哋有嘅時間嚟到交俾你，感謝主都讓漢華弟兄去負責宣講，求主都藉着以賽亞書36章，俾我哋係能夠認識得到喺艱難困苦嘅日子當中，我哋點樣去堅守對主嘅信心，以致我哋信心唔動搖，能夠仍然有堅持去跟從主。求主都施恩祝福，俾我哋能夠有一個即係聆聽主話語嘅心，亦都求聖靈喺當中嚟有教導，讓我哋能夠明白，亦都俾我哋能夠有一個遵行天父自己話語嘅心。求主都幫助我哋，禱告係奉基督耶穌嘅名字祈求，阿門。咁今日我哋好高興啦，我哋有方漢華弟兄為我哋去宣講神自己嘅説話。咁今日我哋要宣講嘅經文就係以賽亞書36章1到8節。以賽亞書36章1到8節，請聽神嘅説話。希西家王14年，亞述王西拿基立上來攻擊猶大的一切堅固城，將城攻取。亞述王從拉吉差遣拉伯篩基率領大軍往耶路撒冷，到希西家王那裏去。他就站在上池的水溝旁，在漂布地的大路上。於是希勒家的兒子家宰以利亞敬，並書記舍伯那和亞薩的兒子史官約亞出來見拉伯篩基。拉伯篩基對他們說：你們去告訴希西家說，亞述大王如此說：你所依靠的有什麼可仗賴的呢？你說有打仗的計謀和能力，
我看不過是虛話。你到底倚靠誰才背叛我呢？看啊，你所倚靠的埃及是那壓傷的蘆葦。人若靠這杖，就必刺穿他的手。埃及王法老向一切倚靠他的人也是這樣。你若對我說，我們倚靠耶和華我們的神，希西家豈不是將神的邱壇和祭壇廢去，且對猶大和耶路撒冷的人說，你們當在這壇前敬拜嗎？現在你把當頭給我主亞述王，我給你2000匹馬，看你這一面騎馬的人夠不夠？咁以下嘅時間，我哋就請漢華弟兄為我哋去宣講神嘅說話。弟兄姊妹早晨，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我個熒光幕？希望你大家都睇到熒光幕啊。喺度。可能我哋都比較有啲人忙亂係嘛？因為天有不測之風雲可以咁講。因為一場嘅風雪令到我哋都唔能夠返教會。亦都好多謝好多嘅弟兄姊妹今朝嚟到幫我哋嚟到設立呢個嘅敬拜。雖然慌忙，但係我哋知道，當我哋逆境嘅時候，我哋仍然可以跟隨神。當我哋順境嘅時候，我哋好容易我哋話神啊，我哋都感謝你。但係當我逆境嘅時候，我哋仍然可以講出呢句説話嘅時候，真係好唔容易。好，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題目，就叫做仍然要跟隨。咁如果你睇翻我哋人生嘅時候，好多時我哋都會睇到我哋有一個嘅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話，我有個 bucket list， 我一個嘅一段嘅事情，我希望可以喺當我人生走完呢個旅程，當我可以嚟到tick呢個 bucket 之先嘅時候，我可以有啲嘢可以做到。咁我哋好多時我哋都有啲嘅夢想，呢個夢想隨着我哋嘅年紀或者隨着我哋嘅人生嘅經歷，有陣時都會改變嘅。有陣時可能當我哋細個嘅時候，我哋話夢想我哋去到某一間嘅大學，或者我將來嘅夢想到我有個咩嘅職業。可能當我哋年老嘅時候，當我哋退休嘅時候，我哋夢想到話我想去邊度嚟到旅行。好多時我哋都會有咁嘅經歷。咁我今次喺上個月嘅時候，我亦都有一個夢想嚇。我呢個夢想我亦都實現咗啦嚇，就係去到中國大陸。去到中國大陸嗰陣時候，我去到個北京，我去到睇到長城。我去到西安嘅時候，我睇到呢個兵馬俑。有啲人話俾我聽話，有咩好睇啊？如果你睇咗上去都係一堆嘅泥公仔嚇，或者一堆嘅泥公仔有咩好睇啊？或者一堆嘅石頭堆出嚟嘅城牆有咩好睇？好多時我哋呢句説話好似講得好啱啊嚇，講得好啱，亦都係啱咗一半啦，可以咁講。但係如果當你睇到個歷史嘅背後嘅時候，我哋去呢個嘅景點嘅時候，我哋先睇到原來個歷史係咁樣講嘅時候，我哋睇到話原來呢一個嘅景點，呢個再唔係一堆嘅泥公仔，或者呢個唔係再一堆嘅石頭堆出嚟嘅城牆。所以呢個歷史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嚇，我哋要先了解到呢個歷史。所以我好感謝神俾我有一段經歷，我可以去到嚟睇到，要親自去摸到呢啲嘅城牆上面嘅一啲嘅石頭。你可以回憶翻或者去追溯翻過往一啲嘅歷史嘅經歷。當我睇到呢個城牆嘅時候，我亦都睇到聖經上面亦都有一個關於起城牆嘅故事。我哋以前都查過呢個尼希米記，尼希米記呢度講到話，佢哋用咗52日嘅時候就可以見到呢個城牆。當我睇翻呢個萬里長城嗰時候，我真係睇到原來呢個萬里長城係經過2000年或者2000幾年嘅時候，先至慢慢咁樣建築出嚟。我睇到呢個歷史嘅背後，原來可以同你講好多嘅故事。所以當我哋今日睇聖經嘅時候，我哋都會了解翻一啲嘅歷史嘅背景。當我哋了解呢個歷史嘅背景嘅時候，我哋對呢個聖經裏面所話俾我哋嘅資料，我哋可以更加了解。咁我睇下以賽亞書，所以我想同大家稍為略略咁樣講呢個以賽亞書。當我哋睇以賽亞書嘅時候，我哋睇到話原來以賽亞書裏邊有66章嘅聖經。呢66章嘅聖經好多時啲解經家或者一啲嘅歷史學家都講話呢66章嘅聖經就好似一本小小嘅聖經一樣。原來小聖經佢嘅意思就係話，原來我哋舊約裏邊我有39卷書，新約裏邊有27卷書，加埋咧就有66卷書。有一個人，我諗大家都好容易有一個記嘅方法啦，就係3乘9等於27啦，39卷舊約，27卷就係新約。
所以當我哋睇到呢個以賽亞書嘅時候，我哋話原來佢嘅頭39章嘅聖經喺度講到話當其時呢個以色列民佢哋嘅叛逆嚇，神將佢哋帶出嚟到埃及，嚟到將佢哋興建起上嚟，俾到佢有呢個嘅十誡嚇，或者律例呢個典章，但係佢哋冇遵行神嘅律例典章。神話俾你聽話，你哋犯罪。神話俾你聽，你哋背棄我。神話俾你聽，你哋出到呢個嘅外邊嘅時候，你哋跟隨咗呢個外族嚟敬拜佢哋嘅神。所以對神嚟講，佢哋退咗步嘅，好似一個退咗步嘅一個光景咁樣。佢哋藐視佢哋嘅神，所以神就藉着一啲嘅外邦人嚟到將佢哋又吞平。所以佢哋咧就經歷過好多嘅災難。所以我哋睇到呢個舊約嗰陣時候咧，就講到話，佢哋將來雖然佢經過災難，但係有一日佢哋都會回歸神。所以當我哋睇到呢個新約嘅時候，就好似呢個以賽亞書嘅40章到66章呢度講到話，神俾我哋呢個嘅罪有一個嘅拯救嘅方法，希望有一個嘅盼望同埋一個安慰。所以好似上2個禮拜嘅時候，牧師亦都講過嚇，林牧師亦都講過呢個僕人之歌。呢度講到話41章到53章，呢個我唔再講嚇，我哋以後我哋讓牧師嚟講。但係呢度講到一樣嘢就係好重要，就係話原來主耶穌基督俾到我呢個盼望，嗰個僕人因為佢嘅受嘅刑罰，我哋得到呢個平安；因為呢個僕人受嘅鞭傷，我哋可以得到呢個醫治。所以我哋頭先講到話呢個以賽亞書主要係講呢個嘅呢個內容，所以係俾到我哋一個嘅盼望。頭先我講到話呢個亞述帝國。呢個亞述帝國，我哋好多時我哋都聽到話聖經裏邊講到呢個亞述帝國。究竟呢個亞述帝國係一個咩嘅帝國亦都好重要嚇。所以對我哋今日我讀嗰一段嘅經文亦都好重要。呢個亞述帝國原來我哋睇翻呢個創世記嘅時候，原來呢個亞述係閃嘅兒子嚇。亞述我哋都知道當其時當挪亞進方舟嘅時候，佢有3個仔嚇，其中一個仔叫閃。原來閃嘅後代就係呢個亞述人嚇。聖經都話俾我哋聽。神讓呢個嘅喺呢個以賽亞書同埋或者列王記下或者喺歷代志下，同樣都有記載呢件事情，就係話原來當神嘅選民要離棄佢嘅時候，佢哋會遭到一啲嘅禍患，或者遭到一啲佢哋離棄神嘅犯嘅罪嘅時候，佢哋遭到一啲嘅刑罰。所以神容許呢個亞述帝國嚟到興起，容許呢個亞述帝國嚟到為佢嘅神嘅子民嚟到教訓佢哋。好多時我哋都睇到話，點解神會咁樣做咧？但係當我哋做個父母嘅時候，我哋都可能會了解到嚇。當我哋嘅仔女，我哋犯咗一啲嘅做錯一啲嘢嘅時候，我哋都唔想佢繼續嚟做錯。我哋可能會有啲嘅話俾你知佢哋會受到一啲嘅刑罰。可能佢哋會透過呢個刑罰，佢哋可以嚟到悔過。所以神亦都有同樣嘅心志。但係當我哋睇翻亞述帝國亞述嘅軍隊嘅時候，其實呢班嘅軍隊係非常非常嘅殘暴。當我睇翻呢個過往歷史，如果你想而家睇翻亞述帝國歷史嘅時候，如果你有機會去到呢個大英博物館嚇，大英博物館裏邊亦都記載咗好多，有好多嘅有當其時喺亞述帝國拎翻嚟一啲嘅文物啊，可以咁講嚇，或者一啲嘅壁畫，從佢哋嘅壁畫上面你睇到，原來當其時亞述帝國當佢哋征服咗一個國家嘅時候，佢哋將嗰啲嘅人民，將當地嘅人民將佢擄走咗去，擄到去一個地方，將佢放喺個地方嘅時候，佢哋將佢嚟到做奴隸，或者如果可以咁樣講下，將一個地方嘅精英拎走咗嘅時候，嗰個地方嗰個國家再唔能夠重組嚟到反抗呢個亞述帝國，所以佢哋嘅呢個策略都係可能係一個非常好嘅策略。你都睇到，當佢哋嚟到攻陷呢個城市嘅時候，佢會將啲人用一支支嘅棍咧，將佢插死嚇，掛喺上邊。我哋睇到呢個嘅圖畫上面都有咁講到，佢哋呢個亞述帝國嘅人，佢哋嘅軍隊非常嘅強悍，非常嘅殘暴，同埋非常識嘅打仗。所以當我哋睇到呢個喺呢個以賽亞書嘅時候，佢哋當其時呢個亞述帝國嘅軍隊嚟進入去嘅時候，佢哋好驚嘅。我哋會睇到佢哋好驚。所以如果我哋睇到亞述帝國興起嘅時候，佢哋再一次嚟興起嘅時候咧，就喺大約公元前即係主前嘅745年到612年之間呢一段嘅時候，就係正值喺呢個以賽亞先知嚟到喺呢個嘅猶大國嚟到做先知嘅一段嘅時候，我哋如果好簡單咁樣睇一睇啊，當其時亞述帝國嘅一啲嘅皇帝嚇，聖經都有記載嘅。如果睇翻聖經有記載，第一個叫做 Tiglath-Pileser the Third，佢呢個咧係一個好識打仗嘅皇帝，所以當其時佢哋喺尼尼微城，大家仲記得喺
喺呢個尼尼微城嗰頭附近嚇，我哋記得尼尼微城就係有一個叫做約拿先知啦。約拿先知去到尼尼微城嗰度，同佢哋講福音，要傳講神嘅話語。所以當其時我哋睇到話約拿先知係非常嘅討厭呢個地方，因為佢知道呢個軍隊係非常嘅殘暴嘅軍隊，所以佢唔要去嗰個地方嚟同佢哋講神嘅話語。所以呢個 Tiglath-Pileser 啦，佢咧就嚟到呢個地方嘅時候，嚟到呢度進攻唔同嘅地方，去進攻去南邊嘅巴比倫，佢亦都去到西邊嗰度進攻呢個猶大同埋以色列，亦都再去到南邊嗰度進攻呢個埃及。所以當其時佢哋嘅帝國開始慢慢嘅強盛，開始嘅慢慢大。咁佢嘅繼位人咧就叫做Shalmaneser，就係第五。佢咧就係當其時我哋如果睇呢個皇帝嘅時候，佢做咗好短嘅皇帝，但係喺去722年嘅時候，佢哋又真係將呢個以色列嘅北國嚟到攻陷咗。所以當其時我哋睇到佢將呢個攻陷咗呢個以色列嘅北國嘅時候，佢哋將佢嘅人全部都擄走晒去，全部擄晒去。所以北國就係因為咁樣嘅滅亡。所以如果我哋再睇埋落去嗰陣時候，我哋今日睇到另外一個皇帝叫做 Sargon the Second。呢個 Sargon the Second 就係再繼位噶啦。跟住咧佢有個仔，因為一場打仗嘅時候，佢咧就喺呢度打仗，呢個 Sargon 咧就死咗啦。死咗之後咧，佢個仔嚟到繼位。佢呢個仔咧就叫西拿基立，叫 Sennacherib。佢繼位嘅時候咧，就係一場係比較尷尬一個年齡，因為當佢嚟到繼位嗰陣時候，好多嘅國家因為呢個皇帝嘅離去，所以佢哋開始嚟到反抗。所以咧，我哋睇到一陣間我哋會講嗰段經文嘅時候就係咁樣一個嘅一個嘅時間嚇。每個人都有個夢想，好多人都有個夢想。我記得喺1963年嘅時候，有個叫 Martin Luther King Jr. 呢個黑人嘅喺美國一個黑人嘅領袖啊，佢有一個嘅夢想，佢就話：我夢想我將來我嘅細路仔可以同白人嘅細路仔一齊嚟到過生活。係因為我哋當其時我知道一個種族嘅分離嚇，所以佢哋好希望有一日佢哋可以一齊嚟到生活，一齊嚟到讀書。所以每一個人都有個夢想。如果我哋睇翻我哋頭先嗰段嘅聖經嘅時候，喺以賽亞書嘅第36章第1節嘅時候，呢個記載到有兩個嘅王啦，一個叫做希西家王，希西家王就係猶大國嘅皇帝；一個咧就頭先我講過亞述王，叫西拿基立。當其時喺西拿基立嚟到呢個地方嚟攻擊呢個呢個希西家王呢個猶大國嘅時候，我哋睇到佢哋兩個嘅王，佢哋係點樣嘅一個嘅夢想嚇？我睇到佢哋有個夢想。我睇到希西家嘅夢想就係話如果我國家太平，佢話我夢想好簡單嘅啫，我就好想我國家太平，國家穩固，唔俾其他人有攻擊，呢個就係我嘅夢想。但係相反嗰個 Sennacherib 呢個西拿基立就話：我嚟到呢度，我要做我嘅宏圖大略，我要東征西討，我要將好多嘅城市嚟到攻陷，我要再收翻啲城市。佢點解要講呢句説話咧？如果我當其時我哋睇翻西拿基立嘅繼位嘅時候，就係我頭先講到佢個爸爸Sargon the Second 嘅時候，佢咧就喺一場嘅戰爭就死咗，所以西拿基立就好倉促咁樣就繼承佢個皇位，就成為亞述帝國嘅王。所以如果我哋睇翻呢段嘅時候咧，好多嘅國家當其時俾呢個 Sargon 呢個嚟到征服嘅時候，佢嘅帝國好強大嘅時候，突然間覺得呢個係一個機會啦，呢個機會我可以嚟到反抗啦。所以當其時有好多嘅地方，好似巴比倫呢啲地方、埃及呢啲地方，同埋南國呢個猶大呢個地方，佢哋都開始想嚟到反抗。佢哋唔再交佢哋嘅賦稅，佢哋都唔再進貢俾呢個嘅呢個亞述王。所以當其時亞述帝國係非常嘅憤怒下，可以咁講下。所以呢個西拿基立去決定嚟到呢個猶大國嗰度俾一個下馬威佢哋。所以咧佢咧就將呢個耶路撒冷附近嘅好多嘅城市全部都攻晒，全部都征服晒。佢咧就而家咧嚟到呢個叫 Lachish 呢個地方，就叫拉吉呢個地方。拉吉呢個地方離耶路撒冷其實唔係好遠嘅啫。佢就派呢個使者就去到呢個耶路撒冷嗰度，同呢個亞述同呢個猶大王呢個希西家嚟同佢講數話我而家要嚟打你。呢件事俾我睇到一樣嘢，就係好似而家我哋睇兩個皇帝佢哋唔去互相嘅嚟到傾偈佢哋各自派佢哋嘅手下嚟到互相嘅嚟到
嚟到一個 negotiate 嚇一個嘅談判嚇，可以咁講談判。又好似俾到今日我哋睇到我哋嘅美國嘅總統嚇 Donald Trump 嚇，同埋呢個嘅中國總理習近平，佢哋嚟到談判嘅時候，佢哋唔係兩個人喺度談判，佢哋先派佢哋手下去談判。所以我睇到呢個嘅經文裏邊，佢哋都講到話各自派出嚟嘅大臣，而呢個嘅希西家王去派出去嘅當其時嘅宰相，同埋派出去嘅書記，同埋一個歷史官去同呢個亞述王嘅派嚟一個嘅軍長嚟到談判嘅時候嘅一個事情啊，或者一個嘅 situation。頭先我講到話呢個亞述帝國係一個非常非常強悍呢個帝國。當佢哋嚟到呢個以色列嘅時候，當佢哋去到呢個對唔住，去到呢個耶路撒冷嘅時候，佢咧就挑釁佢哋，可以咁講話挑釁佢哋。佢咧就話，佢唔單止俾佢哋大軍紮壓，佢俾10幾萬軍隊派去嗰度嚟到恐嚇佢哋之外，佢哋用佢哋嘅言語嚟威嚇佢哋。呢個講到話喺當你睇以賽亞書36章第8節嗰陣時候，佢哋就話：佢話你哋有咩叻啊？你哋猶大國。佢話而家我俾你2000匹馬，就算我俾你2000匹馬，你揾人嚟騎呢2000匹馬，你都冇揾到足夠嘅人嚟騎呢2000匹馬。你點解咧？你點樣可以同我哋亞述帝國嚟打仗？你哋根本嘅人都唔夠，你嘅財力唔夠，你嘅人都唔夠。同埋當其時佢用啲言語嚟到威嚇佢，同埋佢哋用佢哋嘅，所以佢哋用佢哋嘅猶大嘅言語嚟到話佢哋，話俾你聽話，你哋唔好再聽你個王嚟到講，你個皇帝呃你哋嘅，你個神靠唔住嘅，你個神唔可以幫助你哋嘅。佢咧就所以當其時呢啲猶大嘅官員咧就話：你唔好咁樣講啦，你唔好再用我哋猶大嘅語言嚟到同我哋咁樣講嘢，我哋好驚我哋嘅人民都聽到呢樣嘢。佢話咁當其時嘅亞述王嘅一啲嘅使者就話：我使乜驚啊？佢話其實我就要講俾你聽，佢話你哋呢班人就同城上面嗰班人一樣，你哋就呢個講到好粗魯啊！佢話你吃自己嘅糞，喝自己嘅尿，佢咧就睇唔起呢班人。所以當其時亞述帝國去到用呢個言語嚟威嚇佢哋嘅時候，佢話我哋可以方便我哋可以攞到呢個城市。所以當其時有一個夢想，亞述帝國嘅夢想，呢個西拿基立嘅夢想就係話，我要收翻呢個地方，我要侮辱你嘅上帝。所以當其時呢個西拿基立就講咗句説話，佢話列國嘅神有邊一個可以救佢嘅國家嚟到脫離亞述王嘅手咧？冇人可以。佢話就算連你哋所信嘅耶和華都唔可以救你哋嚟到脫離我嘅手。所以佢話：你哋唔可以再聽你嘅神嚟呃你哋啦，你嘅神呃緊你哋，你嘅神冇辦法救你哋，你嘅神唔能夠喺呢個地方嚟到將你哋拯救出嚟。我哋亞述帝國一定會將你哋嚟到吞滅。所以當其時我哋睇到一樣嘢，好驚，好驚，連希西家王都好驚。聖經講俾我哋聽，當希西家王做皇帝嘅時候，喺呢個猶大做皇帝嘅時候，喺列王記下嗰時候講俾我聽，佢當其時係25歲。聖經話俾我哋聽，佢係一個好嘅皇帝，去行耶和華眼中為正嘅事。佢係一個好嘅皇帝，佢唔單止將佢哋所有嘅邱壇，將嗰啲拜偶像嘅壇全部毀壞，佢哋重建起神俾佢哋嘅一啲嘅律法嚟到遵守，讓佢哋嚟到遵行摩西嘅教訓。所以當其時，佢好希望都係成為一個好嘅皇帝。所以當佢嚟到成為呢個好嘅皇帝嘅時候，佢做出神眼中看為好嘅事。所以當佢睇到一個西拿基立登位嘅時候，佢睇到一個原來機會嚟啦，我哋可以唔再嚟到受呢個嘅亞述王嘅嚟到侵略。咁佢咧就開始佢諗，佢話我要背叛佢哋，我唔再侍奉呢個亞述王，我要做一個好嘅皇帝。其實好景不常啊！好多時我哋都諗到要做一個好嘅皇帝，或者我哋要做一啲好嘅事情，其實都唔容易。當其時佢哋需要去一啲交一啲嘅賦稅啊，或者一啲嘅進貢俾呢個亞述嘅皇帝。所以我睇到一樣嘢，當呢個西拿基立嚟到做皇帝嘅時候，其實佢係一個好強悍嘅一個皇帝。原來佢要嚟到背叛佢係一啲唔容易嘅事，所以佢發覺佢話原來我要成為一個好嘅皇帝係唔容易。所以當其時希西家亦都有個夢想。喺以賽亞書39章第8節都講到，佢話其實我想做嘅即係一個太太平平嘅一個國家。當我喺度掌王權了
嚟到管理呢個人民嘅時候，我只係想呢個國家好安穩咁樣嚟到度過就算啦。所以當其時佢用佢自己嘅方法去向呢個亞述王嚟到賠罪，佢咧就喺呢個嘅列王記下講到呢樣嘢啊，佢哋就話佢咧就去到亞述王就講話啊，我有罪啦，求你離開我，你唔好再嚟呢度搞我啦，你唔好再嚟我呢個國家話你要打我啦，我寧願俾你罰錢，你罰我乜嘢都好。所以當其時我哋睇到呢個亞述王就罰呢個希西家王，罰佢話你要俾銀我，你要俾金我。所以希西家將佢所有國裏邊嘅金同埋銀鏈喺聖殿裏邊嘅金器，佢都俾咗佢哋。所以佢咧就希望可以換取一個嘅和平。但好奇怪嚇，好多時我哋睇到話我哋有個夢想，希西家王有個夢想，佢哋就話我要太平，我要安穩。我亦都睇到西拿基立王，佢亦都有個夢想，佢話要大展宏圖，我要嚟到征服呢個嘅地方，我要建立我嘅王國。但好多時，當我哋有呢個夢想嘅時候，我哋話神啊，其實你又點睇咧？原來喺我哋每一個夢想嘅當中嘅時候，原來神已經有一個計劃，神有一個計劃。當希西家王睇到話我無法嚟到滿足呢個亞述王嘅要求嘅時候，佢覺得佢自己唔能夠再做啦。佢用個人嘅能力，佢話我去賄賂你，我哋會將呢個贖金俾咗你。但係呢個亞述王都唔得，佢話我唔單止要呢啲嘢，我而家要攻打你個國家，我而家派咗10幾萬軍隊嚟呢度駐紮，我要攻你個國家。所以當我哋人嘅盡頭，當我哋人去到呢個盡頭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唔能夠再靠自己嘅時候，我哋唯有靠神。所以喺馬可福音呢度講俾我聽，佢話喺人唔能夠做嘅事情嘅當中嘅時候，神就唔係，佢話神凡事都能。所以當其實亞述王睇到呢個亞述王嚟到攻打嘅時候，呢個西拿基立嚟到攻打呢個嘅希西家嘅時候，希西家睇到自己嘅不足，佢去到聖殿裏邊，去到求問神，同埋去派佢嘅使者去再去揾翻以賽亞先知，同以賽亞先知話：我哋應該點樣做？我哋應該點喺神嘅面前？我點樣嚟到求神嚟到幫助我哋？所以以賽亞先知當佢聽到呢件說話嘅時候，佢就嚟到安慰呢個嘅希西家王。佢話你唔使驚，佢話神會有一日會嚟懲罰呢班亞述王，你唔使驚。佢哋點樣嚟你個國家，佢哋就會點樣翻去，同埋神會令到呢個嘅呢個亞述王西拿基立，佢會死喺佢自己嘅刀劍之下。所以當其時神俾呢個計劃呢個希西家嘅時候，希西家王嘅時候，希西家王心裏邊有個安慰，就好似詩篇度講俾我哋聽。佢話我雖然行過死蔭幽谷，也不怕遭害，因為你與我同在，你嘅杖、你嘅竿都安慰我。在我敵人面前，你為我擺設筵席，你用油膏了我的頭，使我福杯滿溢。我記得呢個詩篇喺當我翻去中國大陸度旅行嘅時候，呢個詩篇經常喺我心裏邊嚟到講，經常喺我腦海裏邊嚟到出現。因為當我去到一個陌生嘅環境嘅時候，我好多時我都唔知應該點樣嚟到面對嘅時候，或者我有啲嘅唔知點樣嚟過呢個生活，或者我見到其他嘅人好似對我嚟講好陌生嘅時候，我就呢段嘅經文突然間就喺我心裏邊，喺我腦海裏邊嚟到經過，因為我知道神都安慰我哋，就算我哋咩嘅患難、咩嘅光景當中，神亦都會安慰我哋。所以佢話到那日，神話俾你聽，佢喺一早，其實神一早已經有呢個計劃。喺呢件事情未發生，當呢個亞述王西拿基立仲未做皇帝，當呢個希西家仲未做皇帝之先，神已經知道有一日呢個亞述帝國會嚟到叛變，會嚟到將一啲嘅説話嚟到褻瀆神。所以佢話一早已經講到，佢話到咗嗰日，你哋唔再嚟到靠呢個刀劍，再唔怕呢啲嘅外邊嘅人嚟到攻打你哋，你會有剩低嘅餘民，你啲餘民有一日你哋會嚟到翻到神嘅身邊。所以當神有個計劃嘅時候，佢一早就預備，佢話我知道佢哋，佢話呢個嘅亞述王係一個我一定會罰佢，因為佢哋心高氣傲，佢哋所做嘅每一件事其實我都知道。所以當其時我哋睇到如果我哋再睇埋呢個以賽亞書嘅時候，我哋睇到37章35到36節嘅時候，我哋睇到亞述軍隊
大軍嚟到壓境，嚟到去到呢個拉吉嘅地方嚟到駐紮嘅時候，預備要攻呢個耶路撒冷。喺一夜之間，神派遣佢一個僕人，神就派遣一個天使喺當中，就一夜將呢個嘅亞述嘅軍隊，呢個185000人，一夜之間將佢哋全部殺晒。所以神喺呢件事情上邊，我哋知道神有一個計劃。當我哋仍然嚟到驚嘅時候，當呢個希西家王嚟到好驚，佢嘅國家會俾呢個亞述王嚟到滅咗嘅時候，神已經有個計劃俾佢。神一夜之間就將佢呢個嘅憂慮完完全全嘅幫佢哋到消除咗。當晚呢個亞述軍隊嘅185000人，全部一夜之間全部都死去。呢件事情亦都係記載喺呢個嘅聖經當中。但係如果你睇翻呢個呢個亞述國佢哋嘅歷史嚇，我哋睇到亞述國佢哋好多時佢哋有個歷史觀啊，佢歷史觀會將佢哋過往嘅歷史或者佢哋嘅皇帝嘅一啲嘅事蹟寫喺一個叫圓柱嚇。我哋睇到呢個圓柱，呢個叫 prism 嘅上邊。呢個圓柱而家有3個嘅版本啊。一個咧就喺英國嘅大英博物館。如果你去有機會去英國大英博物館睇嘅時候，你會睇到呢個圓柱嚇，呢個 prism。圓柱上面寫咗好多嘅字，亦都記載咗喺呢一件事情，記載喺呢個西拿基立呢個皇帝去到呢個呢度去呢個猶大國嘅時候，佢預備去攻入去嘅時候，喺呢個拉吉嘅地方，佢就恐嚇呢班嘅猶大嘅嘅軍隊啊，或者猶大嘅國王希西家。希西家當其時呢個當然呢個圓柱唔會講佢哋一啲嘅醜事啦，就係將佢哋好嘅嘢就寫低落嚟。佢咧就話當其時原來希西家王咧就將呢啲錢嚟到俾我哋，所以嚟到賄賂我哋，所以我哋唔再打佢哋啦，我哋就走人啦。所以我哋睇到呢個歷史嘅記載，亦都有記載呢件事，但係歷史嘅記載係咪完全將佢真實嘅事情放入去？我哋睇到有少少嘅出入嚇。所以無論如何都好，我哋睇到一樣嘢就係話，原來神有一個計劃，神每日對我哋每一個人都亦都有個計劃。當我哋好似走投無路嘅時候，神亦都一早已經預備咗一個計劃俾我哋。我哋睇到當西拿基立呢個嘅大軍嚟到俾神一夜之間嚟到消滅嘅時候，佢好冇癮嚇。呢個聖經話俾我哋聽，佢就當日到第二日就北逆，就翻去嘅尼尼微城，翻佢哋嘅首都嗰度去。咁西拿基立佢有咩做咧？佢有一個後果嚇。我哋睇到以賽亞書好特別嘅記載咗呢件事情，喺37章嘅39節記載一件事情。佢話當佢翻去尼尼微城嘅時候，有一日佢喺佢自己嘅神廟啊，去呢個神廟叫做尼斯洛廟裏邊嚟到拜呢個神嘅時候，突然間佢俾佢兩個仔，佢兩個仔用刀就殺咗佢。呢件好得意一件事情，好似好諷刺嚇。當呢個西拿基立去到呢個猶大地嘅時候，佢嚟到挑釁呢啲挑釁呢啲猶大地嘅人嘅時候，同埋挑釁呢個希西家王嘅時候，佢話俾佢聽，佢話你哋個王家，佢話你個神冇用嘅，佢話喺邊個國家嘅神都冇用嘅，都唔可以救佢自己。但係好諷刺嚇，當佢翻去自己嘅神廟嚟到跪拜佢嘅神嘅時候，原來連佢自己嘅神都唔能夠救佢。所以我睇到。原來我哋嘅神係一個掌王權、一個居首嘅一個神，同外邊佢哋所信嘅一個假神係完完全全唔一樣。所以我哋睇到神每一個喺我哋每一個人心中裏邊係有一個地位。神喺我哋每一個人我哋嘅思維裏邊，神原來一早已經有一個計劃俾到我哋。如果我哋再睇翻呢個以賽亞書38到39章嘅時候，我哋睇聖經有好多嘅學者都話。原來呢一段嘅經文係應該係發生喺36同埋37章之前嘅。38章裏面記咗一個好超自然嘅事情。呢度講到話，當其時希西家病得要死，而且呢個以賽亞亦都知道呢件事情。以賽亞先知亦都去到嗰度話俾你聽，佢話耶和華都咁同你講，佢話你呢個病你一定唔能夠俾你醫治，你一定會死。當其時呢個希西家王就好傷心嚇，好傷心，佢喺神嘅面前嚟到禱告，佢話神啊，我為咗你做咗咁多嘢，點解你要我因為呢件事要死咧？咁當其時神就聽佢禱告，神聽佢禱告，亦都睇到佢嘅眼淚。神話好，我再加你15年嘅壽數，我俾多你15年嘅生命喺當中。我而家唔拎走你嘅生命，你而家唔會死，我俾多15年。
咁希西家王就話：神啊，你可唔可以俾一個先兆我，俾我知道點樣？神話好，我俾一個兆頭你，就係呢個嘅叫日影喺呢個日晷上面倒退10步。我哋知道呢個日晷嚇，如果我哋睇翻呢個日晷嘅時候，就係當其時佢哋睇時間嘅呢個嘅方法嚇。當個日影去到邊度嘅時候，佢哋就知道曬落呢個日晷嘅時候，我哋就知道而家去到咩時間。通常呢個日晷嘅日影只係向前嚟走嘅，唔會向後走嘅。但係神俾到佢呢個先兆，俾嗰個兆頭去睇到，哦，原來呢個日晷會向後走嘅時候，希西家王就相信神所講嘅一樣嘢。佢話原來當其時呢個日晷真係向後退後10步。神亦都話俾你聽，亦都透過先知以賽亞同呢個希西家王講，佢話你應該用一個無花餅，用無花餅貼無花果嘅餅貼喺你個瘡上面，你就可以得醫治。原來當其時希西家王發有一個病嚇，呢個病咧個不治之症，原來就生咗個瘡，呢個瘡就可能係非常嘅犀利嚇。我哋叫做可能好大嘅 infection 啊，可能而家用我哋嘅medical term 嚟講，可能係叫生咗個叫 abscess，一個嘅膿瘡嚇。呢個膿瘡會令到佢死，所以當其時呢個以賽先知就話：你用一個無花果嚟到放喺呢個瘡上面咧，你就可以得醫治啦。嗰個希西家王就係真係將個無花果放喺呢個嘅毒瘡上面，佢真係得到醫治。如果我哋今日喺呢個嘅喺呢個醫學上面嚟睇下，如果係咪呢個無花果真係有咁有功效咧？可能真係有功效，有某啲嘅功效，但係可唔可以將一個膿瘡，一個致死嘅膿瘡，你會將佢醫治好咧？對我哋嚟講，好似匪夷所思嚇，可以匪夷所思可以咁講，我哋唔能夠相信。但係好多時神嘅作為就係好特別嚇，令到我哋好似覺得好匪夷所思。神話只要我哋相信佢嘅時候，我哋人有一個回應，我哋一個動作嘅時候，我哋就都會得到醫治。就好似呢個希西家王，佢相信神一定會醫治佢，佢相信神一定會俾多15年嘅壽命佢。佢真係將呢個無花果放喺呢個褥瘡上面，佢就真係得到啲醫治。當我睇翻羅馬書嘅時候，我哋羅馬書神話俾我哋聽，佢話只要你口裏承認耶穌為你嘅主，心裏相信神叫佢從死裏復活，你就必得救。好多人睇嚟，有啲唔信耶穌嘅人睇嚟，佢話呢個簡直係匪夷所思。你點可以講兩句說話？點可以心相信咁你就得救咧？呢個就係好奇妙啊！神就好奇妙俾到我呢個因信稱義嘅道理。原來當我哋口裏承認、心裏相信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得救。所以當其時希西家王得到15年嘅壽命嘅時候，佢做咗一件錯嘅事，佢好驕傲嚇。佢因為睇到當其時去嘅皇宮裏邊，或者佢嘅聖殿裏邊有好多嘅金銀珠寶。當其時有個叫巴比倫王，巴比倫王當其時佢好想嚟到勾結呢個嘅希西家王，等佢一齊可以嚟到背叛呢個亞述帝國。所以當佢哋嚟嘅時候，佢派佢嘅使者嚟嘅時候，呢個希西家王好中意佢嘅使者嚇，而且將佢屋企裏邊所有嘅嘢，將佢嘅全部嘅金庫要打開俾你睇，將佢哋喺聖殿裏邊所有嘅金器都俾你睇到。但係一樣嘢，因為呢件事情，佢哋睇到佢原來呢個嘅猶大國係咁富有嘅時候，呢個巴比倫，當我哋翻去嘅時候，佢話俾你知，原來我哋可以有一日，我哋可以攻擊佢哋，我哋可以拎咗佢哋嘅嘢。所以當喺再過多120年之後，喺呢個希西家王之後嘅120年之後，就興起一個叫巴比倫王，叫尼布甲尼撒。呢個尼布甲尼撒有一日佢嚟到攻陷呢個嘅猶大國嘅時候，佢真係將呢個猶大國滅咗，同埋將猶大國所有人就攞咗翻去。所以呢個嘅南國就係因為咁樣而滅亡。所以我睇到呢個歷史，如果歷史嘅進程原來就係咁樣嚟到喺呢個嘅以賽亞書裏邊話咗俾我哋聽。所以今日我哋睇到一樣嘢，原來我哋每個人我哋都有一個嘅夢想。可能你嘅夢想係點樣，我唔知道嚇。可能你嘅夢想有一日你會同你身邊嘅人去某一個地方，或者係你夢想你一日我會要做到啲乜嘢。但係好多時我哋知道話，原來神有一個計劃俾我哋，神有一個計劃俾我哋。
我記得喺2個禮拜之前，我有一個嘅病人嚟到我哋當中，呢個病人係一個80幾歲嘅老公公嚇，可以咁講老公公。佢嚟到我嘅醫院嚟到我診所嘅時候，我同佢傾一樣嘢，我話：呢個嘅感恩節就嚟啦，你今年嘅感恩節你應該點樣過？你會點樣過？咁呢個老公公就突然間好傷心咁樣同我講，佢話今年嘅感恩節再唔一樣。佢話我結咗婚61年嘅太太啱啱過咗身，喺1年前過咗身。佢話我每一日我都好傷心。佢話每一日我睇到我同我太太種嘅花嘅時候，喺我後院種嘅花嘅時候，我都會流眼淚。佢話 I cry every day。佢話我每一日我都會喊。佢話我同我太太，當我太太在生嘅時候，我同佢種咗好多嘅花。佢話呢啲花大到好似個面咁樣，好靚嘅啲花。呢啲花好香。當呢啲花香吹嚟嘅時候，我每一次都同太太講話，我哋好開心。但係61年嘅婚姻就係咁樣過咗去。佢太太離開咗。佢話我每一日我都會思念我太太。佢話我而家只有一個夢想。佢話我夢想就係有一日我可以翻到去天堂上邊同我太太再嚟相會。佢話而家我可以每日我可以做嘅嘢，我已經決定要做嘅嘢就係話，我每日喺神嘅面前，我同佢講話，神啊，我願意喺你面前，我願意我所講嘅、所做嘅每一件事情都唔會嚟到得罪你。求神俾到我有呢個信心，我可以過呢個每一日嘅生活。弟兄姊妹、各位朋友，今日你有冇呢個夢想咧？今日你嘅夢想係乜嘢？我唔知道。今日神會唔會實現你嘅夢想，亦都唔知道。但我可以話俾你知，神喺我哋身上邊每一個人都有一個計劃。當我哋有心靈嘅煩躁，我哋好多時我哋心裏邊有好多嘅憂惑嘅時候、疑惑嘅時候，神話俾我哋知，佢話凡勞苦擔重擔嘅，可以到我這裏，我可以俾你有安息。弟兄姊妹，今日你有冇勞苦？你有冇重擔咧？你嘅夢想係乜嘢咧？神有一個計劃俾你。神嘅計劃就係話，我願意每個人都可以得救。當你到我面前嘅時候，我每一個人，只要你願意口裏承認、心裏相信嘅時候，你都會得到神俾你呢個救恩，呢個莫大嘅福分。今日我哋有咩嘅計劃？我哋要決定我哋點樣做。我哋係咪話我哋要過自己嘅生活，定係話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嘅時候，我哋願意放低自己，我哋為神要所使用。我哋一齊低頭，我哋禱告。所以天父，我哋再一次嚟面前，我哋存一個敬畏嘅心。最後當我哋睇過呢個以賽亞先知佢所寫嘅本書嘅時候，嚟到留低俾我哋嘅時候，我哋睇到神你喺我哋身上原來係有一個計劃。最後你喺我哋嘅計劃當中，嚟到幫助我哋，讓我哋更加嚟到認識。最後願意今日我哋有呢個心志，我哋嚟到面前嘅時候，我完完全全嘅將自己度放低，願意神嚟到掌管我哋嘅生命，願意神嚟到幫助我哋。讓我哋每一個人，我哋識得點樣嚟到敬畏你，嚟到喺你面前，我哋嚟到聽你嘅禱告，嚟到讓神嚟到祝福我哋，帶領我哋聽我哋嘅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聖名祈求，Amen。感謝神嘅話語，透過方醫生嘅分享，勉勵我哋咧緊緊嘅嚟到跟隨神。弟兄姊妹請站立，讓我哋同唱回應詩歌。我已經決定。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義無反顧，義無反顧，縱無人願意，我應要跟隨，縱無人願意，我應要跟隨，縱無人願意，我應要跟隨，永不倒退，永不倒退。世界在背後，十架在前頭。世界在背後，十架在前頭。世界在背後，十架在前頭。永不回頭，永不回頭。
再一次咧，歡迎弟兄姊妹參加我哋今日嘅主日崇拜啊！雖然咧當中可能有一啲技術上嘅問題啊，但係咧都好順利嘅嚟到去完成啦今日嘅崇拜。咁咧我哋一同嘅嚟到去睇下今日嘅報告嘅事項啊。咁咧新一期嘅主日學咧，下個星期就會開始㗎啦。咁咧就會係有認識保羅書信，咁咧就由Esther 姊妹啦、Emily 姊妹啦、May 師母啦、Sunny 啦同埋 Alfred 佢哋咧做老師嘅。咁咧透過保羅嘅書信咧，俾我哋嚟到認識基督嘅信仰，同埋明白何謂作主嘅門徒。咁咧希望喺生活當中嚟到去實踐真理啦，歡迎大家嚟到去參加。咁咧，同埋我哋教會咧已經開始收集俾我哋所支持嘅宣教士嘅一啲嘅聖誕禮金。咁咧弟兄姊妹可以通過網上嘅轉賬啦、支票或者現金嘅形式嚟到去交俾教會。咁咧，但係就請注明係俾宣教士聖誕嘅禮金嘅。抬頭咧依然係寫翻俾教會。係啦，咁有關我哋教會之前所呼籲啦，大家嚟到去參與嘅呢一個鞋盒嘅禮物呢個活動裏邊咧，我哋今年咧有新嘅紀錄嚇，有184個嘅鞋盒咧，我哋送咗出去嘅。咁咧繼續嘅為到呢一個事工嚟到去祈禱啦，求神嚟到去使用啦，亦都多謝我哋青少年團契佢哋所準備嘅工作，佢哋嘅勞苦係啦。咁咧，我哋今日嘅崇拜就嚟到呢度，我哋一同嘅嚟到去唱三一頌。請我哋接受神嘅祝福，願天父上帝嘅慈愛、耶穌基督嘅感動、聖靈嘅幫助，常與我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宣佈下我哋嘅主日學喎，Nelson。係，我哋呢一個崇拜完咗之後咧，請大家嚟到去 leave 呢一個嘅Zoom meeting，即係我哋去結束咗呢一個 Zoom meeting 之後咧，我哋就跟翻我哋無論喺我哋嘅教會嘅網頁啦，或者之前嘅通訊咧有一個嘅連結嘅，有兩班有使徒行傳同埋有創世記嘅，咁咧就會係我哋呢一季最後嘅一堂係啦。咁咧希望大家通過嗰啲嘅連結嚟到去上呢兩班嘅主日學喺 Zoom 上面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就喺呢度結束啦。記住11點啊，主日學11點，準時上翻 Zoom 啊，OK。